首先整咗條眼線同埋眼睫毛搽咗出去，而家睇唔睇到？然後呢啲就係我今次帶嚟嘅化妝品啦，我將佢已經攤開咗，有呢個係卸眼睫毛嘅液，嘅掃啦，跟住有2支眼睫毛筆啦，其實咁樣睇好難睇，但係呢一個就係眼線筆，跟住呢個係液體修容同埋 Glossier 嘅 Boy Brow 啦，跟住有啲掃啦，然後呢個就係 Fenty 嘅高光啦，即係佢係 for 眼底嗰啲位嘅，跟住呢個我嘅 foundation 啦，跟住呢個係個 Rare Beauty 嘅朝頭早個腦 work 唔到添嘅胭脂啦，跟住之後就係都係胭脂啦，跟住 concealer 啦，跟住呢個係 Oh my gosh 齒窮，跟住呢個係setting spray， 就係咁，呢個係我嘅壇啊，呢個就係我嘅化妝嘅 area，and then like this is me。呢個係我哋喺西班牙嘅第2餐，呢個係一個 mushroom soup， 然後呢一個就係 egg benedict， 然後爸爸話呢個係佢食過最好嘅 egg benedict， 所以我哋有試下睇下，賴我啦，睇下你食過最好味嘅 egg benedict 係點樣樣㗎啦。然後我呢一個咖啡呢，就係 Biscoff 嘅咖啡，我覺得佢好飲過 Brighton 嗰個，因為 Brighton 都有，但係呢個佢真係有嗰個味，唔係淨係 caramel 嘅，就係咁。哈啦，好，我哋食飯啦。呢個係九店長啊，因為呢間餐廳係叫做 Corky Cafe 啦。然後呢個就係佢哋嘅主場店長，佢會不停繞場一周，然之後就翻去瞓覺噶啦。拜拜。尋日搭飛機嘅時候呢，離開屋企出門口實在太趕啦。跟住我完全忘記咗帶自己個袋啦，跟住入邊其實啲嘢都唔係好重要，都係唇膏、AirPod 嗰啲咁嘅嘢。咁但係諗住唇膏同埋袋都要買翻一個新㗎啦。咁所以而家就嚟咗去揀袋。咁1號選手呢就係呢一個啦。咁佢係一個 tote bag 嚟嘅，然後佢又係毛啦，因為我覺得而家好興毛嗰啲，咁可以襯衫都好容易啦。咁第一個就係呢個，咁佢超級大啊！我成個手臂，我度唔到俾你哋睇，但係有我成個手臂咁大㗎啦。然後第2號選手咧就係呢個啦。其實我好中意呢個顏色啦，但係咧條帶太長，咁我翻到屋企可以扣實佢咁樣，即係咁樣扣高一個。咁我覺得就個長度就啱啱好啦。咁呢個其實我覺得都係個帶，因為佢個皮好嗰個質量睇落去麻麻地，咁所以唔係佢個質量嘅問題，而係佢睇落去麻麻地嘅問題。咁所以呢2個就叮當碼頭仲揀緊咯，我好難選擇啊。因為呢個大嘅話就可以用喺好多嘅場合，呢個嘅話就 I don't know， 好難揀啊真係。然後突然間仲要去 Sephora 度買唇膏，我已經揀好咗色號啊同埋牌子，所以直接去 check out 就得啦。如果我可以睇 comment 嘅話就好咯。好啦，突然間開過揀咗邊個啦？拜拜。佢最後決定買呢個。每次完 Sephora 都會有呢一手嘅戰績喺度。呢個大部分都係 Fenty 嘅 lipstick， 突然間可以 show 下我嘅戰利品。好啦，我體驗咗呢度嘅天氣報告呢，係一啲都唔準確，因為佢話淨係朝頭早會落雨，但係而家已經去到12點幾，佢仲落緊雨。然後我哋喺條街嗰度行嘅時候，成身都已經濕晒。我個袋而家變咗好似一隻揼濕咗嘅貓咁樣，佢成嚿好泡泡，跟住佢濕咗，好似平時波面同埋搣波濕咗咁。媽媽而家喺度猶豫不決緊，佢應該買邊個？請問候選嘅單位係邊幾個啊？係呢個繩啦，跟住呢，就係呢個皮，同埋呢，同埋呢個咯。即係全部都係紅色，純粹係邊一個質地咯。
因為我覺得好似紅色對我嚟講即係最靚。你可以開一個 WhatsApp 嘅投票，有鋪。又係嗰個，因為我哋所有嘅投票都係問題，都係用嗰個投票去解決。咁邊個好睇啲呢？而家行下咧，就嚟到呢一個 Cathedral of Barcelona 啦。咁佢咧個門口係咁樣的，但係佢仲有後邊可以入去嘅。本身咧係冇諗過嚟嘅，但係因為我哋會去聖家堂啦，但係原來都係啲景點好集中，都會經過，所以就嚟埋啦。然後咧呢度就係佢哋每年12月都有嘅 Christmas Market， 但係如果你呢一個角度睇到嘅話咧，就係入邊啲嘢都比較多係 vintage， 而唔係食物嗰隻，即係同平時倫敦嗰隻好唔同。爸爸又影緊我，我有兩個相機都影緊我。呢個咧就係嗰個food court 一個嗰個 Caterina 嗰個啦，然後佢係嗰啲 food market 嚟嘅。咁其實有好多個啦，但係呢個就比較 local 啦，所以就冇咁繁忙啦，同埋啲嘢食都係好地道嘅咯。所以呢個係喺網上面十分之推介㗎啦。咁我就呢個其中一個我最期待，因為都係關於食得就。好似摸緊一隻貓咁啊！呢個袋好開心買咗呢個袋，有個絲果。呢邊就係嗰個 food market， 然後佢係 Caterina 嗰個，然後呢邊就有一個，我覺得呢個應該係人，即係嗰啲市民住嘅地方。然後佢嗰啲窗好似有設計過咁，然後呢啲應該係倫敦唔會有嘅嘢咯，即係呢個城市好多好靚嘅建築物啊，就算唔係出名嘅建築物都好靚。喺等緊呢個食 lunch 嘅之際啊，我哋就可以開呢一個頭先喺 Fenty 買咗嘅唇膏。其實本身係想買04號嘅，即係嗰個色號係襯翻Rare Beauty 嗰個Bliss 嘅 blush 啦，但係佢冇貨，所以就唯有買呢個啦。然後呢，佢嘅外形係這樣的，呢個應該係個底啊。OK， 應該係呢邊。跟住呢，佢開嘅時候就係睇啦咁樣樣。然後佢係唔係好 matte 嘅咯，所以你就咁喺上面搽完之後，你唔需要搽翻啲 lip gloss，佢都會好 glowy。So this is good。我哋嘅 lunch， 咁我哋平時今個旅行着新鞋，你睇下呢個係一個 boost 嚟嘅，跟住佢可以上去咁樣 ，quite like it。希望唔會繼續落雨，咁就唔好俾我着爛啦，咁快就。媽，你被攝錄中啊？唔係啊，我唔介意啊，純粹我話俾你聽，你係 part of 呢個。整一件衫。呢兩執頭髮成日都撇到周圍都係好啊！好開心買咗呢個袋㗎，跟住落嚟嘅6日請好好指教，一定要襯到你好睇。ta-da！而家行下咧，見到呢間鋪頭啦，
佢一間蠟燭嘅鋪頭啦，然之後佢周圍都有呢啲琳琅滿目唔同 style 嘅。可以 double dip 咯。好啊，但係呢個係西班牙版嘅油炸鬼甜品，但係佢好熱啊，所以可能等多陣先啦。Cheers！ 呢個係咖啡味再加呢個 vanilla 雪糕，然後呢個就係我嗌嘅lemon sorbet，咁佢個乜嘢係Sicily 嘅 lemonade 嘅，咁試下佢好唔好味啦。佢係用一個原芒果做殼嘅。而家嚟到 Kiko 啦，跟住咧就幫嫲嫲買咧5盒嘅 concealer，真係好多，1年嘅份量啦。同埋買咗一支 lip gloss 咧俾佢做母親節禮物啦。雖然而家有少少早，但係盡早準備都係一件好事。咁呢個 lip gloss 咧係呢一個嚟嘅，因為呢個色號係啱佢，所以我就俾佢試下啦。是這樣，然後咧。門外邊咧排咗超級多人，係排到去出個鋪頭外面咯。呢度係我哋食晚飯嘅餐廳，然後咧我留意到佢呢啲咁嘅燈罩咧，都係用魚嘅皮去做㗎啦，所以佢嗰個 shape 就同呢度日本嘅 theme 係好吻合。And then 佢呢度嘅環境都好靚。呢個係 tataki， 然之後嗰個就係 oyster 炸雞。